歡迎大家翻到嚟 hea 住講 hea 住聽，我係阿 Lam，我係阿軒。咁大家係咪好好奇點解我哋今日咁早開場？平時要講十幾廿分鐘廢話先開到場。係啊，真係好好奇。Thank you，因為我哋今日有一個新嘅飛行嘉賓啊，佢係邊個？係我哋中學時期嘅伴伴，係我哋嗰一班嘅最嘈嗰批，最嘈嗰四個嘅。即係我哋最嘈嗰四個就係我啦、阿軒啦同埋阿 John 啦，跟住我哋仲有一個人嘅，但係佢平時就係好忙碌咯，好大牌啊，就夾唔到時間。終於俾我哋夾到時間邀請佢嚟上我哋嘅 podcast 啦。我哋有請我哋嘅飛行嘉賓阿杜啊，拍手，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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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啪。大家好啊，我係杜啊，好榮幸可以嚟到呢個頻道嚟做大家嘅飛行嘉賓，恭喜晒！唔使多謝。咁你而家快啲自我介紹下自己。如大家所聽到噶啦，我叫阿杜啦。即係我個名咧，點樣叫阿杜咧？就係因為咧，我希望可以人生中非常之多嘅困難都可以有度過嘅一天。等一陣，我哋而家去咗做乜咩頻道啊？高深啊啲嘢，我哋係 hea 住講 hea 住聽，佢有啲我哋係冇似嗰個心靈雞湯噶。咁新嚟新豬肉啦，我覺得你係時候要分享件你嘅 cam 事啦，冇錯啊，要分享你哋嘅經歷俾大家認識下你先。俾大家笑下，最主要係一嚟就咁刺激啊！ Of course，咁好啦，咁我想分享嘅cam 事啦，就係喺我小學嘅時候啦，就係好多人都會喺小息嘅時候去樓下嘅小食部買嘢食噶嘛。咁長一條隊嘅時間裏面咧，我就喺條隊裏面啦，抽咗一個我自我認為啦係我好 best friend 嘅，當時好 best friend 嘅同學啦，抽咗佢出嚟啦，已經想笑啦，係咩事啊？你繼續講，你繼續講。抽咗個同學出嚟啦，然後同佢講，指住個小賣部嘅 menu 同佢講啦，嗰個係咪你想買嘅零食啊？但係我抽咗佢出嚟先發現，嗰個唔係我食嘅人。又係認錯人，似曾相識啊！點解大家嘅 cam 事一定離唔開認錯人咯？最緊要嘅係我抽佢出嚟嘅時候，消息就嚟完啦。即係人哋要排多次，後尾我發現咧，佢排完之後咧，佢再排多次啦，未排到佢買嘅時候，消息已經打咗消息已經鐘，完咗啦。你真係好陰險啊！你好衰咯，有人重新排隊，跟住仲要個消息完咗排都排唔翻條隊。佢係咪同你有咩仇啊？其實係咪佢之前咧翻學嘅時候踩過你一腳嗰啲啊？定係佢哋啲師兄你睇佢唔順眼？每日這樣的事都知道，我哋好敬愛師兄噶。算唔好扮嘢吧。啦，收皮啦。哦，佢同我哋嗰啲，你之前咪揾老豆，揾錯老豆，有啲異曲同工之妙咯。咪同你喺度揾錯師姐頭髮一樣。如果大家聽唔明我哋講緊咩咧，可以去睇翻我哋嘅學生手冊第二集嘅校園青春事分享，你就會明我哋講緊啲乜嘢啦。而家咁 OK，翻嚟我哋今集嘅 topic 啦。咁我哋今集嘅 topic 係咩咧？係我懷念的啊。我懷念的是無話不說。黐咗線。咁我哋孫燕姿上身，大家都本來我諗呢個 topic 咧，我就要少少借鑑咗孫燕姿首歌噶啦。咁其實係講緊乜咧？咁我哋今集咧就會主要咧去分享下我哋三個啦，每人一件好懷念嘅一件事，或者一個物件啊，至於令人懷念嘅嘢咯。這感覺又上咩事啊？令人大家懷念落主題曲已經話換咗啦，真係㗎，換咗好耐啦。係最近有冇啊？因為我哋而家係問緊阿杜，因為阿杜以前係大家樂翻 part time。呢個最近我都唔知道啦，因為最近阿杜又咩啊辭咗職啦，我 pat 翻咁 low 啦。大家樂太難撈啦。
Anyway，咁邊個分享先啊？新嚟新豬肉啊，好啊，你繼續咁 OK，講，我分享你先啦分享先啦唔。好意思啊，我要做最我要做第頭嗰個一名啊！咁我懷念嘅事係乜嘢咧？就係、我嘅小學生活咯。咁我就係藍田讀書啦。咁藍田咧有個好點講好咧？總之我哋成日會蒲開一個地方叫做匯景啦。咁我哋係點咧？我哋會翻學啦，放咗學之後咧，我哋每日咧都會去匯景蒲咯。即係蒲到4-5點先翻學咯，明明係放3點幾啦，跟住我哋蒲到4-5點先翻學啦，唔係翻屋企啦。嗰陣時光係超開心咯，因為即係日日都喺埋一齊咧，跟住之後仲要可以一路蒲啦，一路傾偈啦，又可以一齊講翻今朝發生啲咩事啦。跟住我哋會仲要點咧？匯景嗰度啦，會有好多茶飲店，我哋就會攞住支嘢飲，周街逛，周圍蒲啦。跟住我哋就會去，因為嗰度都好幾個公園啦，咁我哋就會去公園行啊。總之一定會放學會搵個地方去行去玩咯，一定要4-5點尾阿媽催翻屋企食飯先會翻屋企咯。我覺得呢段時間係好懷念嘅，成日都諗到好開心啊！因為畢竟我哋而家係之前中學嘅時候係放咗學一定係要去溫書同埋補課啦，就有啲好疲倦咯。以前嗰種生活就有啲無憂無慮感啦，老人家生活 feel 咯。你整到我有少少想喊啊！死有啲諗翻起之前，我都好懷念以前學校嗰啲生活噶。以前學校係成班咁樣無憂無慮咁一齊，成班好 friend 啦。點解我咁講？係因為我哋班咧，中學嗰班咧係全班都唔係好融合，我哋係分啲小圈子玩嘅。跟住我哋全班嘅凝聚力係好低咯，跟住覺得以前好開心咯。死啦！講到我真係，我發現咧，我同你嗰啲懷念嘅係好似嘅咯。即係有時可能大家嘅童年其實因為即係同一個世代啊，即係所以其實係好相似咯。即係我懷念其實係同你一樣係嗰種小學嘅生活咯。即係我係記得咧，我嗰時小學咧就係因為我阿媽就幫我報個補習班，即係可能係香港孩子都逃不開嘅那一課。係啊，我以前都有補習班嘅，但係咧，如果你一班識嘅人補習，都係補得好開心噶咯。係啊，即係我想講咧，嗰陣時咧，我哋一放學啦，我哋就會去我哋太婆嘅太婆唔係，佢係太婆係個花名嚟嘅，即係其實係其中一個女同學。我以為係你嗰個屋企人個，唔係你老豆阿媽個阿媽。如果佢有聽緊我哋個 podcast，佢應該認得出係邊個。即係反正我哋會去，因為佢屋企係開髮廊嘅，即係佢髮廊上面係有間類似佢自己嘅細房，之後就會咧一放學咧，我哋要即刻去補習社，我哋衝去補習社，即刻做晒所有功課嘅佢。咁我哋就可以同嗰個我哋嘅補習社老師講，叫佢俾我哋即係可能俾我哋10分鐘，之後我哋就去嗰個太婆嘅嗰個上面嗰間房去一齊食燒賣。佢阿媽係特登係每次都係蒸好一大籠燒賣同埋牛丸俾我哋食咯，即係佢蒸噶。係啊，好正。Oh my god！我以為你哋係嗰啲去 7-Eleven 買燒賣去食咯。我哋係好正咯，即係我哋食完之後又可能，但咧我哋食之前咧係要點咧？係要上供俾太婆先可以食噶。我哋係要特登去，你真係當咗太婆係真係嘅太婆。唔係，我哋要特登一定要係抽幾張 yes 卡俾佢，我先可以上去食噶。唔係，你講到功課咧，我想補充一下啦。我以前都好懷念嘅就係咩咧？我哋班 friend 咪放咗學一齊去蒲嘅。跟住我哋夜晚係點咧？我哋係一連串落噶，係接住就係翻學啦，一齊翻學啦。即係我哋會我哋嗰陣時係我有三個一 group 嘅 friend，好 friend 嘅。咁我哋咧3個咧會朝早約翻學嘅，因為2個 friend 都係住同一個屋苑啦。咁我搭車翻學嘅時候咧，都係喺嗰個屋苑落車嘅。咁我哋就會約咗喺嗰個屋苑嘅 7-Eleven 等啦。咁得閒咧就喺個 7-Eleven 度食早餐啦，因為嗰個 7-Eleven 係有啲熟食區嘅。跟住咧，我哋會喺嗰度，總之約埋朝早喺嗰度等啦。跟住之後咧，我哋有時係點咧？咪話直落嘅，咁朝早翻學啦，放學，跟住放學就去蒲啦。蒲完之後我哋就翻屋企，翻屋企咧我哋就會夜晚一齊傾電話咯。哇！我哋會傾電話，一齊做功課，一齊打機咯。跟住咧最好笑係咩啊？我哋咪一齊做功課嘅，我哋係唔會做晒啲功課嘅，一定會留1-2份咧，聽朝
做咯。早上先做。係我哋會係點咧？我聽朝唔係我朝早搭車翻屋企㗎，唔係 sorry，我朝早會搭車翻學啦，我會留翻一份功課搭車做咯。有咩問題？跟住有陣時我懶得做嘅時候咧，我會咩咧？我哋會約埋朝早去揾一個地方一齊做功課咯，係朝早做功課咯。Anyway，我有個好笑嘅事分享啦，就係我哋話朝早約咗喺 7-Eleven 等嘅，跟住我哋約咗啦。咁我有個 friend，其中一個 friend 係有工人姐姐嘅，個工人姐姐咧係會送佢嗰個會送我哋個 friend 翻學啦。咁都跟埋一齊，即係佢會企喺隔離望住我哋三個啦。跟住有一次好好笑啦，就係咧我哋出嚟嘅時候出咗嚟啦，跟住咧佢發現漏咗嘢喎，咁就叫工人姐姐翻上去幫佢攞啦。但係我想講，由佢屋企行到去我哋嗰 7-Eleven 嗰度咧係3分鐘路，來回嘅話5分鐘應該得嘅。跟住咧佢去咗10幾20分鐘都未翻嚟咯。邊個啊？即係個工人姐姐。姐咯。跟住之後咧，超級好笑係咩咧？我嗰陣時就喺度話：你工人姐姐係咪暈咗 lift 啊？跟住就話咩？跟住就我哋就扮個工人姐姐暈 lift 啦。好過分啊！你哋你暈 lift 嘅時候，你會唔會撳嗰個警鐘？係咪警鐘？跟住就會同嗰啲 Sir 救命啦咁樣啊？係啊，我哋就喺度扮個工人姐姐嘅嗰個腔調就會救命啊！救命啊！ Help help！好衰啊你哋！我想講呢樣嘢，我哋笑咗成年，我哋笑到畢業都笑緊咯，跟住喺度又唔得閒就會救命啊！救命啊！唔得。當個工人姐姐又即係再一次又要漏咗嘢上去攞嘅時候咧，我就會話救命啊！救命啊！得啦，你又講翻啦，我就有好多未講。 sorry 打斷咗。即係我想講咧，嗰陣時咧，我哋補完習啊，即係我哋補習嗰陣時咧，如果有時食唔到太婆燒賣啦，即係咧我有個哋就會太公唔係啊，我哋就會去，即係我哋補習社出面係條天橋嘅，我哋就喺條天橋上面喺度玩捉伊人，唔係捉伊人嗰啲叫咩啊？即係嗰啲匿埋稻草人啊，係咪叫稻草人啊？紅綠燈。係紅綠燈，紅綠燈，即係嗰陣時咧就喺度，即係好正咯，我會覺得即係好。紅綠燈係最好玩嘅遊戲啊！兒時有咩遊戲啊？狐狸先生係狐狸狐狸先生幾多點？黐牆啦，黐牆係黐牆你玩過㗎？我未。一個人做捉啦，跟住咧你其他人即係你黐落埲牆度，要掂住埲牆就捉。捉唔到你咯。係啊係啊，呢個記得我哋係會喺學校小息玩咯，因為我哋學校小息要落操場小息啦。咁操場多數都有一條柱噶嘛，嗯哼跟住我哋就會有即係總之兩條柱中間係有個 area 嘅，跟住我哋就要趁早落去霸嗰個 area 玩黐牆咯。有咩問題？即係同埋咧，即係除咗係，即係我仲會補完習之後就一齊去打波，即係去打籃球同埋足球，即係好 basic 嗰啲啦。即係反正係唔打到阿媽足球打電話過嚟，係踢噶，你好煩啊！反正你唔打到咧，等到阿媽打電話過嚟係唔會翻屋企嘅。睇嚟大家放咗學都係好唔中意翻屋企噶。即係最正嘅係一定要買包辣條。啱啊！以前係真係要食辣條啊，係會買翻學校食咯，一定要珍珠奶茶配辣條咯。我哋嗰陣時，因為我哋嗰邊可能係嗰啲屯門嗰啲鄉村嘅，唔係鄉村啦，即係嗰啲比較偏遠啦。我哋嗰邊係，即係我哋一定要去屯門市中心，我哋先有奶茶買咯。即係我哋喺自己嗰個要騎牛翻學啊。唔係，即係我哋喺嗰個我哋自己個商場，其實係冇奶茶咯，係我哋唯一飲嘅就係嗰啲廢水，即係啲冰紅茶嗰啲。唔怪得知你咁瘦啦！我想講咧，我以前係一個大肥仔啦，即係大家都睇過啲相啦。跟住我以前係點解咁肥？係因為我哋每日一支珍珠奶茶。好癲啊！乜你咁中意飲珍珠奶茶噶？係啊，我以前好中意。我以前冇咁多錢嘅，冇咁多錢買珍珠奶茶。唔係，因為我以前係點咧？老豆老母會俾錢增值八達通噶嘛，我就會攞八達通啲錢去買咯。你老豆唔會問你點解八達通的錢冇得咁快，冇咗？有啊，唔係佢哋都唔理咯，因為佢哋都冇俾生活費我。哦，係咪默認咗八達通就係生活費啦？我唔係，佢係話 only for 交通噶咯。但唔緊要啦。係咯，唔緊要啦，唔係重點。OK，咁你咧？你有咩懷念嘅事啊？正如你哋所講啦，你有懷念嘅小學事情，我都係小學啊。 Oh my god！總結中學係冇嘢值得懷念嘅。因為中學嘅時候咧，成日分班啊嘛。
哦，然之後成咁係日好多個小圈子啊嘛。唔係中學係有嘢值得懷念嘅，但係到咗低方係有嘢咯，但係到咗高方就冇嘢懷念。我想講，我突然記起一個小學年少輕狂嘅事啦，就係咧有一次咧，即係嗰陣時咧，我係嗰啲惡霸，係何解啊我而家係幻想唔到嗰陣時點解係自己惡霸啦。即係嗰陣時候有一次咧，我係嗰啲，即係我喺度逼我第二個同學，叫佢唱歌俾我聽啦。即係咧，我想講啦，點解講？莫名其妙。之後咧，我想講咧。見你逼我哋唱歌俾你聽嘅，嗰陣時佢唔唱，我就逼到佢入廁所嘅廁格嗰度咯，即係倒門。之後佢講：你唔唱就唔好諗住走出你門口啦。佢唱歌係幾好聽啊？定係咪好聽都要你逼到佢入廁格，你都要唱歌？我唔知啊，黐咗線，bully 人，我而家咪報警啊！我唔知你講完，算快啲錄完呢個 podcast，警察喺屋企門口等你自投羅網。做你小學同學都幾倒霉噶喎。其實我好友善咯，係咯，好友善。係，我想講咧，突然間記得翻咧，以前小學鬧交咧係好容易好翻嘅。特別你講完我哋竟然唔係我哋係會點咧？即係我哋係男女會分開咯，男一 group 女一 group 嘅。經常性男仔會同女仔鬧交，分成兩 group，跟住我哋就會自然成為兩派咯，跟住就會喺個 bad group 度鬧交咯。真係㗎，係啊，咁癲㗎。 send voice message 喺度鬧交，鬧啦。但係我想講嘅係咩咧？一個禮拜唔夠，大家已經和好如初。我想講啦，我都有同感啦，即係嗰陣時咧，我同隔離個同桌啦，即係咧成日鬧交嘅。之後咧，我嗰陣時咧，即係本來咧，我哋都成日喺度無聊啦，喺嗰個我哋嗰個台中間嗰啲黏膠水啦。之後咧，每次鬧交咧，我就咁樣掹走。之後咧，即係嗰啲攞把間尺切斷嗰啲膠水。之後咧，仲要喺即係喺一條縫中間插個間尺喺度同佢講：你唔准過呢個界，我同你絕交。O K，有啊，成日都係咁，我成日都即係我隔離係有時會坐女仔噶嘛，跟住咧有時會鬧交就話你唔可以過呢條線啊咁樣。係啊，笑鳩我想命。講係試過一個學期絕交咗幾百次咯，一日有好多次絕交咯。即係但唔知可能係嗰啲即係小學比較純真啦，其實係即係過咗一個小息就已經即刻好翻晒。我哋有嗰啲係咩咧？我哋會話咩？我哋絕交3秒鐘。係啊，好興嗰啲絕交5秒鐘啊，絕交1分鐘會點啊？你好勁啊！你快啲我哋對鬧啊！你好勁啊！你好勁大晒啊！我勁過你啊！唔鋸噴火咯！嚟啊！我哋絕交啊！絕交3秒鐘。好，跟住就會下一個小息就會一齊玩咯。係，真係好正。其實我想講嗰段時光係好開心嘅一段時光咯，即係無憂無慮啦，係我哋一個好開心嘅時光咯。但係到咗中學咧，就真係好難呢啲嘅。到咗中學仲要扮同人哋 friend 咯。我不予置評啊！呢個即係話點講咧？到咗中學之後要人情來往啊，係啊，你要兼顧好多嗰啲 relationship 咯，即係到咗中學之後啦，係咪大家好似都有職位做緊啊嘛？得罪咗人哋咧，好似自己都唔會點好過咁樣咯。邊個會咁樣啊？會噶，你有冇睇啲我有師弟試過，即係得罪咗科長，可能佢最多咪掃多兩嘢之後，即係派嘢就飛過嚟。我有啊，小學壓力少少派落嚟咯。係唔可以得罪科長、班長同埋風紀噶，記名啊，可以記你名啦，跟住收功課又唔等埋你啦，因為朝早都會抄功課噶嘛。係，你覺得最衰嘅就係咩啊？得罪咗風紀之後，個小息啦，小學咪好中意玩小息企住唔好喐嘅，因為結束嘅時候啦。我哋學校冇噶喎，我哋冇呢啲。我學校就有呢個嘅。我聽過咯，但然之後我哋風紀啦巡啊嘛，咩小風紀啊嘛。咩少少小風紀啊？咁我想我其實好想問一樣嘢，就係咧，如果你嗰陣時係屙緊尿嘅話，要點樣停低？或者洗緊手要點樣停低？呢個情況咧，我相信個風紀唔會突然間坐喺廁所。點解話你點解喺度屙尿？我想講咧，我細個其實係覺得嗰啲風紀副隊長係好型嘅咯。係啊，我係勁想做風紀噶咯，即係嗰啲全級嘅風紀咯，唔係嗰啲唔係嗰啲一班一班嘅風紀咯。其實我好想做咯，但係嗰個訓導處冇搵我做咯。可能你太壞，你真係識比翼雙飛啊嘛！即係但係比翼雙飛呢件事，大家可以睇翻我哋一
又要睇翻之前嘅集數啦。即係咁嘅，我小學啦，風紀咧就唔係一班一班咁嚟嘅，係成層嘅。之後無論係咩級，係嗰層咧，佢哋負責啦。然之後咧得罪咗風紀啦，佢哋咁成日都係咁嘅，就係咧嗰度咧係個規則係咁樣嘅。打鐘之後啦，佢會停一陣間，即係顧名思義，乜人都冇喐啦，得風紀啦喐緊咯。我好似玩緊咩時停啊，時間停止。唔係紅綠燈過馬路啊！佢擰翻轉頭，你要唔好喐噶嘛？係啊，一陣間咧唔小心拗痕啊，唔小心乜嘢啦。問到好，個風紀咧話：點解你喐啊？點解喐？你喐我嘅名啊？咁你突然間放屁點算啊？呢個要忍住。我唔知道。如果你突然間企一企，突然間屎意來襲咧，係嗰啲腸胃炎嗰種咧 Oh my god Oh my god 點算啊？呢個我都唔知道啦。因為呢招咧都係對小學嗰啲，因為你未試過除咗我冇試過啦，因為呢招咧都係對小學啲低年級比較管用㗎嘛。你咁樣講，我突然諗翻起你小學嗰陣時咧，我係成日中途要嗰啲叫咩啊？退學唔係嗰啲早退啊！成日退學係咩事？即係咧，我想講咧，唔知點解我細個好似係成日好成日肚痛，之後經常係我試過好似係一個禮拜，起碼有試過早退3日咯，5日。我未試過早退啊！我覺得早退啲人好開心，因為唔使翻學，我都好羨慕可以早退咯。而且我試過早退嘅，但係咧，我應該係病咗早退啦。然之後啲屋企人嚟接我之後咧，佢帶我去買餸。我想問咩事？意義何在啊？咩係咪唔係小學咪會嗰啲開咪嘅？你哋有冇開咪？有啊，嗰啲接同學嗰啲咪叫名係啊會出嚟㗎嘛叫名噶嘛？跟住點啊？噔噔噔噔，嘟嘟班嘅阿道同學，嘟嘟班嘅阿道同學，你家長正在校務處接你早退，原因要揾你陪我去買餸。問號係咁嘅，即係我病咗啦，通知我家長，但係佢睇完醫生啦，佢哋唔係帶我翻屋企，佢帶我去買餸，買咗成粒鐘先翻屋企。係啊，我要講一個以前病咗都要翻學嘅經歷。我已經估到你講咩啦。係咧，我想講咧，小弟嘅家教好嚴厲啦，咁即係點樣咧？有一日啦，我翻學啦，我想講嗰日係好唔舒服啦，咁我就係我已經係點咧？我嗰陣時食完早餐啦，我翻到學校門口喺度嘔咯，我喺學校門口嘔咯，跟住嘔完之後我就喊晒啦，即係眼淚又流啦，鼻水又流啊，口水又流咁樣，我唔想翻學，我好唔舒服，跟住我呢個似係中風先笑。人哋出口流出孔流，跟住我就喺度喊晒咁，我仲要係點啊？我喺學校嘅大堂喺度鬼哭狼嚎喺度，我唔想翻學，我好唔舒服，我唞唔到氣，跟住我老母攞咗2粒幸福傷風咳數出嚟，跟住塞落個口度，跟住我就塞咗一啖水落個口度，吞完之後就拱我翻話，你快啲翻上堂，我同你講，跟住佢就去咗翻工啦，我好傷心咯，跟住一路行一路喊，行翻課室啦，翻到課室我喺度喊啦，跟住個班主任問我咩事，我就話我好唔舒服啊，我想嘔啊，跟住咧咁頭2堂係我班主任堂啦，跟住佢就話嗱依家呢2堂咧，我就唔使你專心上堂啦。佢就叫我你瞓陣覺先，如果你瞓醒真係仲唔舒服咧，我就帶你落校務處就早退啦。跟住咁我就真係如願以償地瞓咗2堂啦。跟住一瞓醒，哇，容光煥發，冇病咯。係咪因為你阿媽俾你嘅幸福傷風咁好數？冇打廣告先，冇打廣告喎，冇打廣告。冇打廣告，但唔可以唔講，我覺得幸福傷風咳數真係好有用。佢係我屋企嘅神藥。係啊，跟住一定要備一盒。係啊，而家我係有冇病有冇痛，我一定都會食幸福傷風咳數，即係一瞓醒有啲鼻塞食啦，跟住之後有啲有啲流鼻水，你流鼻水咳啊又食啦，跟住已經當咗係一個萬能嘅藥。係啊，有咩病食佢啦？啱啦嘛？啱啊，媽媽教我落噶，我唔可以違抗阿媽嘅指令。咁咦？好似仲未講晒到你講，你開始咗未噶？
未開。係啊，我哋好過分。 sorry，到你啦，到我哋有請我哋飛行嘉賓阿島講述佢，終於可以講啦，係啊，佢終於可以俾佢講佢懷念的是什麼 Stop，東 stop，西咧？準確嚟講，啱開始我講咗小學已經冇咗啦，俾人 cut 走咗啦。一是咁的啦，我都係同阿 Lam 同埋阿軒一樣啦，都係小學啦，好多懷念嘅時候啦。咁我懷念咧就唔同阿 Lam 同阿軒嘅，係放學後嘅時光嘅。我啱啱咪講緊放學後嘅時光咯，唔同阿 Lam 同埋阿軒係放即係佢唔學後嘅時係光。放學後嘅時光。 I think 我係校內嘅時你光。嘅閱讀理解有待增強啊！寫錯咗。不過準確嚟講係校內，嗯，即係咁嘅。小學嘅時候啦，我就有練田徑嘅，咁啫。佢當時啦練跳高嘅。點解係小學咁懷念咧？就係當時候啦，就係我係小五小六嘅時候咧，係去練跳高嘅。當時咧我就跟住啲田徑嘅老師啦去練跳高啦。然之後咧當時練啦係痛並快樂着啦，隊友互相幫助啦。哦 My gosh！哦，唔係，雖然對大家嚟講好似你咁樣講一定好嘅。好中意咁感覺啦。係呢種係好噶，係真係好開心。我想講咧，我哋諗起啦，小學咧其實係參加個欖球隊啦，之後攞個獎牌嘅。即係點樣攞嘅咧？係因為咧，純粹係因為咧，躺贏嘅。係啊！我想講，我係企喺嗰度冇全場，係真係冇喐過，冇掂過個波嘅咯。我想講我都係咯，我永遠係做後備，我參加乜嘢我都係做後備咯，即係合唱團我又係後備啦，跟住排球隊我又係後備啦。叫你唔好俾翼雙飛咁多噶啦。掛住俾翼雙飛。之後回歸正題啦，點解？係啦，我講好多次回歸正題啦。因為我哋係 hea 住講 hea 住聽咯，我哋係會好 freestyle。係講到點解好 happy 啦，然之後當時我去練嘅時候啦，除咗練可以試個成績之外啦，啲隊友都互相幫助之後，即係點啊？我跳得唔好嘅時候啦，啲隊友都會加油啊！咁樣唔係佢哋唔係加油，係點糾正我嘅錯誤咯。哦，因為我都係算係比較入隊比較後生嘅遲啦，哦，比較遲少少啦。正常都係小四入，我係小五入嘅，我係嗯哼，遲咗一年啦。其實個進度咧差好多，同埋基礎都唔係幾好啦。然之後當時啦，就去咗排球隊啦，即係有兩個運動項目喺度練緊嘅。然之後再加上嗰時咧，再之前咧，佢仲有個足球隊，係啦，好多個運動。有冇我咪一運動奇才？然之後咧，即係點啦？我入去嘅歷程啦，排球隊啦，係我啲同學拉我入去啦。足球隊咧係我老師拉我入去嘅。然之後跳高啦，係我放學啦，霎時間個老師啦突然間行過嚟，阿道啊，你跳高摸下，我睇下你跳幾多，然之後我就入咗去啦。係我都係揾緊應該睇中我跳得高，係咯。你跳得咁，你玩跳高體重，你都係已經跳得高。應該唔係因為你跳得遠咯，你跳得遠應該去玩跳遠。跳遠咪跳過翻你件事。跳遠跳高，其實個老師都有揾你叫我去練嘅，即係點解大集會啊，乜都練啊。然之後最終係跳高比較好少少成績啦，就去咗跳高啦。因為當時咧嗰個正值就嚟升中學嘅時候啦，有個叫做九北運動會嘅。2,000 years later，我想問你懷念緊啲乜嘢？係咯，又好似唔好聽得出你懷念嘅，有聽緊你嗰啲以前嘅學校生活史。最主要懷念咧就係你以前嘅對友情運動啊。哦，
最主要懷念嘅友情啊。但係啱啱講嘅一直係咁樣講比賽啊，攞到獎啊，啲人唔係啲人唔正常啊。阿媽叫我讀書，因為點知咧？你嚟睇我嚟得衰過我哋啊！再次回歸正題啦，回歸正題，我真係要回歸正傳。係啦，就係咁呢個咧，比然啦，真係失落噶啦，係咪先？係啲隊友開始過嚟安慰啦。哦，呀，朋友一生一起走。我想講咧，我嗰我哋啲畢咪聽到業典禮咧係要唱《朋友一生一起走》嘅咯。What the fuck？係唔知咩事咯，即係有陣時係要去機場嗰度唱。機即係我哋喺場即係機場隔離嗰個唔知咩國際展覽館啊，類似。你講翻懷念先啦。係啦，懷念啦，就係嗰時候啦，即係除咗啲隊友都過嚟安慰之外啦，安慰老師啦都過嚟啦，哦，老師過嚟，老師都過嚟啦，帶到老師啊嘛，畢竟拉我入行啊嘛，過嚟唔過嚟安慰我自己嗰份嗬。然之後啦，即係點咧？最感激啦，最懷念都係嗰種互相幫助啦，哦，係友情啦，我覺得係小感人嘅，可以一套動漫咯，成一套。好啦，我哋可以下一個問題。真係，我覺得後期我哋會剪走好多廢話咯。係咯， make sure 唔會太冗長。咁第二條問題係咩咧？就係問有冇啲嘢咧係你哋好想成為一個 memory，會讓我哋去懷念嘅嘢咯。一啲未發生啊，可能發生中嘅嘢，你會令到之後啊，未必你去咗老人院嘅時候會，我好懷念啊。有啲有啲難諗喎。我有諗到一個咯。時間咁你講，我講先啦，就係我覺得我哋而家呢段時間咯，即係我哋錄緊 podcast 呢個時間或者呢個時光係會令到我哋會之後懷念翻咯。因為呢個其實錄呢個 podcast 嘅舉動係有啲可以話衝動咧，但我哋有諗過先去拍啦。但如果係有深思熟慮諗前諗後咧，又未到呢個地步咯，係一個都可以四捨五入係一個衝動之舉咯，所以。我覺得呢件事會令到，同埋因為有咗錄 podcast 啦，我哋先會約到出嚟，即係畢業之後每個禮拜都見佢一次咯。如果唔係，我覺得都唔知我哋要可能一個月都未必見到一次咯。僅限於 FaceTime 係啊，或者group message 係啊，群組聊天。係啊，群組聊天但呢個我覺得冇可能，我哋會可能隔幾個月啦，跟住可能出街係唱下 K 先會見到啦。因為畢竟咧，而家啲人好唔中意覆信息咯，即係已讀又不回啦，不讀又不回啦。我真係唔知有幾忙咯，究竟。你都大家同為年輕人啦，唔係，我想講有時有啲好重要嘅嘢啦，我要揾阿軒啊，或者我主要揾阿軒啦，我就會 send 信息啦。Oh my god， 12個鐘都唔會覆，24個鐘都唔覆。咁有時真係好 urgent 啦。emergency 我就會直接打電話問佢，我想問你而家做緊乜嘢？佢話哦冇嘢啊，睇緊手機咯。食屎啊！我真係，你睇緊手機你唔覆信息，最緊要係咁乜嘢啊？佢如果唔想講佢做緊啲乜嘢，佢就話我瞓咗覺啦。係啊，會喺度扮話我瞓緊覺咯。但係我睇個聲完全係唔似瞓緊覺嘅咯。係啊，我覺得呢個會成為你之後嘅回憶咯，即係咁俾人鬧話。係咯，意都不回。咁你咧，阿杜咧有咩想成為回憶嘅嘢？最緊要嚟講咧，我都係朋友嘅時光比較多少少咯。朋友一生一起走。唔好再冇人打歌想聽你唱歌啊！而家我有啲嬲啊。因為點咧？因為阿軒呢個問題啦，已經唔係1年2年嘅時間噶啦，係啊，都好耐之前噶啦。已經係至少個4年啦，係咪先？係啊我至係啊少自從我認識阿軒啦，即係我唔係啊 send message 我俾佢啦認識時長係，我認識阿軒嘅時長係比較長啦，喺度比較呢4個人最長啦。我想講，我認識佢個頭嗰2個月咧，佢係真係好會秒覆信息啦。跟住咧第3個月之後咧，就會開始唔已讀不回啦。嗰陣就心諗，我係咪做錯咗啲乜嘢咧？我究竟做錯咗啲乜嘢咧？你已經好好噶，我識佢嘅時候，佢已經唔覆信息啦。我喺度懷疑自己，我又冇做錯嘢，我都冇得罪你啊！點解已讀不回我信息咧？我又唔係 send 啲好無聊嘅廢話，我問你聽日有咩功課交啫，都唔覆信息。即係咁咧，我有一次同阿軒啦喺度
傾偈放學啦，嗯哼，傾到一個話打開呢個話題啦，嗯即係佢係啊，我知係咪講咗一半唔見咗人啊？即係點講咧？唔係啊，即係我傾到佢上車翻屋企啦，嗯哼，即係我傾到已經因為傾得好盡興啊，嗯哼，然之後咧我翻屋企 send message 俾佢啦，嗯哼，佢就會全部都係剔，但係咧係嗰種灰剔啦，佢收到咗，嗯哼，但係佢冇睇亦冇聽，冇睇冇聽已經好睇過兩個藍剔啦。然之後咧嗰段時間我睇到兩個藍剔啦，佢聽咗嘅，但係我總共大約 send 咗大約係20條，我單獨 send 咗佢20條， 20係語音信息嚟嘅， 20條語音信息都有啲唔係好想覆嘅，其實唔係嗰時傾得咧乜嘢啦，好盡好即係好啱啱有個好好 high 啦， high 啊！跟住佢自己傾得好 high 啊，係佢主動同我講話翻屋企 send 信息俾佢繼續傾嘅，跟住之後就唔見人。係唔見人嗰幾日你有冇聽我信息？冇嘅，佢話佢冇啦。唔係啊，佢有時會扮咗，我梗有啦。跟住話我講過啲咩啊？其實我冇聽。OK，我哋而家係咩新嗰啲咩苦嗰啲咩新訴苦大會係訴苦大會。OK，我哋到阿 John 有咩想訴苦？好多，好多聽到好多，即係對呢樣嘢嘅不滿係好多嘅。我哋可能之後會開一集係 for 鬧阿軒唔覆信息，最主要唔係唔覆信息，佢唔覆啲好，即係無論係 emergent 嘅嘢啦，或者係啲問你聽日要唔要交或者要唔要帶乜嘅嘢啦，都係唔覆噶。然之後我永遠問佢，佢只可以回覆我開咗睡眠模式。係啊，佢係最係啊，佢最中意開勿擾模式啊，但係佢唔知開嚟做乜嘢咯。你知我哋係點發現阿軒係開咗睡眠模式？因為咧，我哋放咗學啦，然之後我打開個手機啦，係啊，然之後佢已經放咗學好耐噶啦，係啊，佢手機仲係開咗，大大嘅藍月亮出現咗。係啊 ，iPhone 個月亮去睡眠模式隔離有月亮噶嘛。然之後啦，假日出嚟嗯哼。第一日，唔係，聽我講，佢翻學開嗰啲勿擾模式，我 OK，因為你翻學校嘛，一陣嘈嗰啲俾人收手機啦。放假你開乜嘢勿擾模式啦？我想問，邊個阻住你玩手機咧？而家唔係，即係咩啊？你早上你唔覆算啦，你晚上唔覆算啦。問題係點？你中午係中下午之間呢個下午茶時間之間都唔覆㗎。佢覆唔覆信息係睇佢開唔開心啊？即係佢得閒，好似要想覆下信息我就覆啦，唔想覆息就唔覆啦。唔係最唔知佢最不知所謂嘅嘢係乜嘢咧？就係由 Form 4開勿擾模式，唔係佢由 Form 4換咗 iPhone 就開個死人勿擾模式，開到而家呢一刻，佢而家仲開緊勿擾模式。我冇啊，我唔信你冇啊！你而即家係我哋錄完 podcast 之後嚟 check 一下。我要 check 一下。原來你哋係咁揾佢㗎，因為咧佢長期唔覆我信息，我已經唔揾佢㗎啦。我都唔揾佢噶，唔係因為要錄 podcast 問佢啲重要嘢，我唔會揾佢咯。因為我揾佢嘅方法係點咧？我先揾阿 Lam 啦，阿 Lam 出去揾佢。我有改啊，其實就我想講咧，最煩嘅係咩咧？最煩就係呢句啦，我有改，因為呢一句咧，改我已經聽咗3年啦，由畢業前講到畢業後，跟畢完業咧都未聽到佢有咩改變。最煩嘅係咩咧？我哋4個人有個 group 啦，我哋有嘢要喺上面問咧，係問完之後咧，你冇人回覆噶，你下一個信息已經係第二樣嘢噶啦。因為點啦？因為上一條講係你覺得呢個譬如我哋問緊平時 podcast 嗰啲問題啦，係啊，問啊，上一條係問呢個 podcast 啊，我哋今日要咩主題？呢個主題係乜嘢？跟下一個信息已經係可能唔知邊一個 send 出嚟話，我好好食啊呢樣嘢咁樣。然之後咧佢係點啊？過咗2日，佢明明睇嗰條信息，佢係主動忽略咗。就算你冇睇到啦，之後對方 send 咁大段，你起碼都會睇先。我有睇啦，其實就得啦，算啦，我哋唔好再公審阿軒啦。我哋而家又落咗，我哋而家變咗公審阿軒咯。懷念乜嘢喺度？懷念俾我然後你而家要懷念我哋而家可以有人屌你嘅嘅時光唔啊！係我哋懷念緊咧，當初我哋點樣認識阿軒？係啊，我哋鬧你係想為你好咋？你知唔知以後冇人鬧你，即係就等於冇人想去幫助你啊！要喊啊死啦！
就咁啦，我哋今集就差唔多啦，因為阿軒我哋因為有個不配啦已經係啊，我哋就懲罰阿軒冇得講佢想有咩嘅 memories 啦，就懲罰佢唔俾佢講啦。咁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就會好 cut 咗好多廢話啦。咁未 follow 我哋嘅 IG 可以喺 IG 度 search HTHL 去 follow 我哋嘅 IG 啦，有任何新嘅資訊咧都會喺上面同大家講啦。咁每逢星期三出片，希望我哋唔會拖遲出啦。咁今集就差唔多啦，再見啦大家。拜拜。我哋要等我哋一個阿杜嘅純享版，因為唔知佢下一次嚟到係幾時啦。再見，再見。拜拜。